咁我今日就想教翻大家整呢一隻嘅可以拉嘅掛水，咁佢就比較水嘅，但係佢拉到啦，咁係無意中整出嚟嘅，咁就好好拉啦，都係啊，但係都係好好篤嘅，但係佢就好水咯。咁就呢嚿啦，份量錯咗就會好似呢嚿咁就硬啲，同埋係即係冇咁好拉咯。見到佢係呢嚿就份量錯咗先會變成咁樣嘅啫。係啊，但係佢都係拉到，但係冇咁好拉咯。呢嚿就係份量錯咗，所以就變咗咁硬啦。咁其實都係我無意中整出嚟嘅呢嚿。咁依家就講材料先啦。咁材料首先就要白膠漿啦，之後要膠水啦，跟住要一個兜同埋一個攪拌棍啦。之後要你嘅硼砂水已經溝咗啦，跟住要有甘油啦、牙膏同埋一啲 cream 咯，即係 hand cream 嗰啲都 OK 啊，總之係 cream 啦。首先就要落你嘅白膠漿啦，係啊，咁就白膠漿同埋膠水嘅份量就要差唔多一樣咁樣嘅，係啊，咁就落呢度啦。咁跟住落你膠水啦，但係因為我用好大支嗰隻膠水，所以就唔方便 show 啦。大概係咁樣啦，之後你就將膠水同埋白膠漿攪埋一齊咁樣啦。係啊，咁攪完之後咧就要落你嘅牙膏啦，咁就落大概咁多度啦。係啊，其實都好隨意份量啦，因為嗰次我都係即係將啲嘢溝埋一齊啦，跟住就無意中整咗出嚟啦。係啦，咁就之後就攪啦。咁之後就落你嘅甘油啦，咁甘油又係落好少就得㗎啦，係啊，大概咁多度啦。咁呢隻掛水材料就比較多啦，同埋佢需要嘅硼砂水都係要好多咯，係啊，咁就落咗咁多啦。之後就加少少嘅 cream 啦，多少少啦，可能大家睇唔到啦，咁就再攪佢啦，係啊，咁就係咁樣嘅。係啊，咁之後你就可以落硼砂水啦，就落咗少少先啦，就唔好落咁多住啦。咁依家就攪啦，咁佢就可能係成咗型之後又變翻水咁樣咯。咁呢個係正常嘅，係啊。咁就要攪耐啲先至落第二次啦。咁我其實落咗，但係佢又變翻水咁樣，跟住就再落啦。咁每次就係落少少啦，唔好落咁多住啦。係啊，係比較難成型嘅，係啊，即係比較難起一嚿膠咁樣咯。多一劑添，好似唔緊要啦，係啊，就咁樣。你見到佢係咁樣之後又變翻一嚿，即係變翻水咁樣，跟住你就繼續落咁樣啦。咁依家落多咗幾次就變成咁樣啦。之後你見到佢又變翻水啊，咁係要落好多次嘅，咁樣啦，跟住再整啦，整到佢成型為止就得㗎啦。咁如果你差唔多搞成咁樣嘅話咧，咁樣啦，就即係代表你差唔多就成功啦，就落多一兩次咁樣啦，佢就逐漸成型啦，又係見到開始黐側邊嗰啲啦，咁呢個步驟係有啲麻煩嘅，同埋需要嘅硼砂水都係好多㗎啦，咁就繼續咁樣啦，你見到差唔多㗎啦，咁就繼續咁樣搞到佢黐住晒側邊嗰啲，同埋唔黐手啦。可以即係攞佢出嚟啦。如果即係可以攞佢出嚟先，再加呢個嘅硼砂水嘅，你就見到佢又好黐手啦。咁就你攞佢出嚟先，再慢慢再加硼砂水啦。咁就係用手咁樣去整佢啦。咁我落咗硼砂水之後，就不停咁樣去整佢啦。咁就等佢冇咁黐手。整咗一陣啦，咁就而家就唔黐手啦。咁就好好拉啦。咁都可以拉個網咁樣嘅。咁就同埋佢好水啦，咁就唔黐手啦，好好篤啦。咁我就將兩嚿整埋一齊啦，呢一就真係超好玩啦，勁水啦。咁係無意中研究出嚟嘅，但係就比較難整咯，啲份量都要比較難掌握啦。咁就如果啲份量錯咗，就會變成呢嚿咁樣，唔好拉啦，咁就希望你中意今次嘅分享啦，咁就希望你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，拜拜！記住 follow 我個 IG 啊，條 link 已經擺咗喺我嘅 description box 度，有咩問題都可以留低 comment 㗎。Thanks for watching，拜拜！